個機冇錯，哇！我準備走啦，走啊咪！買完你小心啲啊，嗰度有個熊啊！一轉彎呢，我哋就要跑噶啦！哇！衝過嚟啊嘛，即係想死啫你！佢好似過緊嚟喎。走！哇！入面勁暖喎，唉，即係逼人哋去廁所瞓嘅啫，嗬，係咪啊？佢話咧成個垃圾缸咁啲，全部我哋啲嘢，佢話抄呢套勁亂喎。呢一條片呢係兩個西伯利嚟嘅，佢哋喺度打交。嗰陣時候我哋咧就好後面俾咁問人哋，你可唔可以 send 條片俾我哋啊？之後佢就好爽快咁啊 ，sure， 就係咁，我哋有呢條咁珍貴條片啦。佢問咗一個好問題，依家幾點啊？哇，10點幾11點？依家早上定夜晚啊？吓，我都唔知早上定夜晚，佢俾佢咁問得到，係咯。